穿梭，這都是為你關注。就算得 QK 也在線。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何基佑。QK 育嬰室，來發現。喺我哋直播室咧就嚟咗一對夫婦，咁啊分別咧就係喺我身邊嘅咧就係阿 Yan， 歡迎你。Hello。咁隔離咧就係佢個老公啦 ，Clef。你好。咁啊點解會請佢哋嚟咧？咁佢哋有個名堂嘅喎，佢哋咧就叫汪星人。一定同狗有關啦，所以係聰明，不過冇獎品。哎呀，咁咧就點解會請到佢哋嚟咧？就係因為有一次咧，就係因為同狗有關嘅一個活動嗰度啦。咁我就認識咗呢一對夫婦。咁佢哋係負責表演嘅，係唱歌嘅。咁啊唱嘅歌咧就係又係關於狗仔喎。咁我好少聽到咧，就係一啲歌曲咧就專係為狗仔而設。咁啊，再想認識下呢對夫婦啦，咁所以就請佢哋嚟啦，就傾下偈，咁啊睇下咧點解開始咧會專係為狗而作歌咧？你哋真係愛狗愛得咁交關啊！係啊，因為由細到大都想養狗嘅，咁但係就屋企人一直都唔俾嘅，所以我哋9年前結婚咧，第一件事就係養狗。即係 Clef 屋企都係唔俾嘅。我屋企係我屋企就冇。其實我即係其實佢驚狗。其實我老實講咧，我未結婚之前咧，我冇話真係好強烈想養狗嘅，因為我曾經咧有一個遭遇係我小學6年級左右咧，我唔知喺個籃球場嗰度咧有個小狗仔，好似我記得係西施狗嚟嘅，跟住我想摸一摸佢，佢一嘢吸咗落我大髀嗰度。OK，咁搞到其實我當時瘀咗啊，流咗啲血咁啊，但係自己處理有傷口就冇嘢嘅。咁但係經過嗰次之後就冇乜好感，即係冇話好想養狗啊咁樣，又冇嘅。係咁，但係直至到我哋結咗婚之後，跟住即係老婆話想係啦，咁老婆話想咁啊養咯，係啦，咁啊。之後就會繼續講翻我點解會中意狗係啦。OK 好，咁啊得啦。咁知道即係咁結果你第一隻即係呢一隻狗一路到依家一路都係養同一隻狗噶嘛，即係健康地成長喺你屋企裏面係嘛？係咩狗嚟㗎？一隻比熊，一隻貴婦。OK 有冇啲咩選擇話點解要養比熊同埋貴婦咧？佢哋有個好好嘅好處就係佢哋唔甩毛㗎。咁好啊！係啊，狗仔嚟講，佢哋即係除咗梳毛嘅時候會甩落把梳咧，佢哋平日係唔甩毛㗎，所以唔會成間屋都係毛咁樣嘅。咁呢個好緊要啊！呢個係你一個狗仔特別定係呢個種係？呢個品種係咁樣。你專係揀啲唔會甩毛嘅。一嚟啦，因為其實都幾困擾㗎。如果你屋企成日都有啲狗毛咁樣飛下飛下，因為其實我先生即係阿 Clef 咧係對貓毛敏感，咁所以咧如果特別甩毛嗰啲狗，可能我都驚佢會敏感，所以就第一次初養就養啲唔甩毛嘅。都係我都甩毛啦，你諗下，跟住你仲要再加埋狗毛，成屋都係毛。係。咁你人冇咁多毛甩嘅。咁我講翻轉頭啦，嗱嗰日咧就聽你話，咁啊我記得同阿 Clef 講，佢話啲歌咧係我老婆作㗎咁喎。咁啊你係一個點樣嘅音樂人啊？我係一個真係咪叫獨立音樂人？而家即係其實冇任何唱片公司，冇 background 冇唱片公司嘅，咁就其實係我自己有個信仰咁樣啦。咁我就2年前浸咗禮之後就突然間咧可以作曲填詞喎。咁我開頭係作聖詩開始嘅喺教會嗰度。咁跟住咧，但因為我自己本身有養狗。咁我2隻狗又已經9歲啦，即係步入狗仔嘅老年期，係啦。咁所以就有日望住佢哋好傷感，覺得啲時間過得好快咁樣，跟住所以寫咗第一首歌就叫做《時光可否再慢一點》。咁就係講希望啲狗仔可以大得慢啲啊咁樣，透過寫歌令多啲人認識養狗嘅人係一個咩心態呢？點解會咁多人哋叫做狗奴出現呢？點解咁中意狗仔？咁所以就想將呢種心情寫喺個歌詞裏面咯。但係你養咗9年啊嘛，我諗你都已經有嗰種心情啦，係嘛？係不折不扣嘅狗奴啦，係嘛？咁你做過最係即係狗奴嘅一件事會係乜嘢咧？即係好 over 嘅，你覺得有冇咧？好 over，不過好其實頭先你問個問題，呢2隻狗係咪我哋
由開始養到尾19歲係啦。其實喺佢哋之前，我哋仲養咗一隻狗仔嘅，咁但係嗰隻狗就好不幸幾個月就即係有啲有病咁就好早離開咗我哋咁樣。咁好傷心啦嗰時已經。係啊，咁嗰陣時真係為咗佢，因為我哋第一次養狗又唔識啦，咁佢係突發係夜晚突然間吐血咁樣。咁我哋係即刻四圍，因為又唔熟，唔知邊度有24小時醫院，就上網抄啊，四圍淨坐住架車就四圍去，即係架的士好似包咗，咁我哋就四圍去到揾到嗰間，即係一路搭的士，一路上網問人邊度有24小時嘅寵物醫院啊咁，跟住就咁遊的士河，咁可能遊咗差唔多1個鐘就揾到我哋要去嗰間醫院。係。咁但係夠唔夠到啊？佢其實都好嚴重，第一日亦入到去啦，已經要可能入氧氣箱啦，跟住要再加氧氣筒啦，跟住捱咗。不過佢好好嘅，即係佢一直捱到，因為隻狗仔就好熟我同佢同埋奶奶咁嘅，咁佢一直都撐到真係第3日見到奶奶咧。佢仲搖晒尾，好似冇事咁樣。跟住見完之後咧，佢叫我哋你哋去食個飯先啦，再翻嚟啦咁。跟住就食飯嘅時候就收到個電話話佢走咗啦咁樣。佢幾多歲啊？嗰陣時佢嗰陣時其實1歲都未到啊，好大膽。咁佢係咩病啊？佢係有少少，其實佢本身都有啲，因為嗰陣時第一隻唔識咧，我哋都喺寵物店買嘅，咁都有啲狗防咳㗎啦。其實細個，咁但係都醫咗一輪，即係佢個體質本身都弱嘅。跟住就。再加上有件突發事，其實我哋都係揾人嚟沖涼啊，幫佢沖涼。咁其實已經唔敢去寵物店，咁咪揾人上門沖涼。自己唔識幫佢沖㗎？自己嗰時因為啱未有新手，我哋係啊，就所以就揾咗個人上嚟，咁就好突然咁樣係，其實就係沖完涼嗰日，即係醫生形容可能佢驚啦，咁樣就逐到水啊。咁再加佢本身身體唔好，個肺都唔係咁好咧，就即係入咗肺啲水。係啦，咁你就嚟得好突然。所以因為呢隻狗我都寫咗我其中一首歌叫做《汪星人》嘅，咁就係即係想紀念翻佢嚟過我哋身邊。咁呢一件事對於你日後你再養依家呢2隻狗啦，或者作為即係佢哋嘅即係爸爸媽媽咁樣，有冇啲乜嘢嘅即係啟發咧？都好大影響㗎，即係會更加珍惜同佢哋相處嘅時間先啦，因為原來一個生命係可以走得咁突然，即係話冇就冇咗噶啦咁樣，跟住就係好大打擊，跟住就覺得原來嗰時同埋好怪自己冇帶佢去過邊度，因為佢仲細個啦，咁所以變咗咧養而家嗰2隻就反而極端地，我哋係成日帶佢哋去咗好多地方，即係因為之前嗰隻狗淨走咗，我係連揾一張可能靚啲嘅相，即係可能擺嗰個骨灰龕都冇喎，發覺，跟住所以而家嗰2隻就係溺愛咯，變咗。OK， 所以你答咗我嗰個問題啦，係依家即係驚失去佢係咪 ？OK，好咁啊！我諗即係 Clef 你都有好多唔同嘅體會啦。我哋先 take 個 break 之後翻嚟都了解下咧，即係你同狗仔嘅嗰種親密嘅關係啦。咁啊，繼續同呢個獨立嘅歌手組合啦，汪星人嘅夫婦啦，阿 Yan 同埋 Clef 講下啦。咁啊，頭先即係了解咗比較多阿 Yan 嗰方面嘅故事啦，好中意狗啊咁樣啦。咁但係 Clef 你細個就俾狗咬，直至到結婚咁，因為太中意，咁所以你都開始即係都中意狗啦。嗰個感情係點樣建立嘅咧？點樣可以有個咁樣嘅大躍進？即係俾佢咬完，仲要擺佢屋企喎？依家咁樣。頭先就講緊就係我死去咗嗰隻狗，即係叫做比比啦。咁其實我養咗比比之後，即係比比好似由3個月入咗我哋屋企嘅。其實即係叫做我從來都未養過寵物嘅。其實講真，即係魚都冇，金魚、龜都冇，冇養過。即係因為我太太好中意養嘅，我知道。咁但係我從我照顧緊佢，即係因為我真係由3個月慢慢去到佢直至啱啱所講咧，即係1歲之內佢死咗啦。但我有個過程㗎嘛，我個過程係好似不斷咁樣每一日同佢交流啊。我覺得好神奇㗎，嗰個互動方，你同佢哋慢慢相處嘅時候，就會感覺到嗰種好似其實好可愛㗎嘛。即係雖然我哋每日做一樣嘢就會比較你要接受到就係執下佢啲大便啊、小便啊咁樣咧。咁但係我覺得撇除呢樣嘢，好似世界上多咗個親人咁咯。即係
好奇妙嘅個感覺，即係好真摯啊！係啊，即係你有個畫面，即係你喺度望住遠方，我都好似 feel 到比比喺你面前，你喺度講緊咁樣。OK，咁直至到佢即係病咗啊走咗之後，咁而家養緊我哋而家呢兩隻。我兩隻狗，即其中一隻叫 Teddy 啦，另一隻叫做 Coffee 啦。咁隔咗幾耐啊？養佢哋都其實死咗比比之後，好快為咗減去嗰個傷痛。因為走咗嗰日之後咧，我係直情唔講嘢啦，唔食嘢啦。跟住，即係你嘅情緒出現問題，好有問題，因為佢走得好突然，即係唔係嗰種自然老死咧。我有啲好怪責自己，跟住又唔出聲，跟住佢好擔心，直至佢帶我去嗰啲好似狗狗領養中心嗰啲咧咁樣，啊我先至出聲講嘢啊咁樣，開始好似正常翻，咁所以佢就好驚，咁所以我哋就開始上網睇，因為 Coffee 係領養嘅，咁所以就開始養翻第一隻狗。呢兩隻都唔係話同時間嘅，分前後嘅。分前後嘅。Coffee 就領養翻嚟嘅。咁有咗 Coffee 啦，點解要再養多隻咧？因為我哋之前比比咧係比熊犬嚟嘅。咁咧佢就心裏面一直都有個情意，我都有嘅，即係好想養翻隻比熊啊咁代替啊比比。係咯，想延續落去。養呢個品種咯，可以話都代替唔到嘅。不過即係你要都要滿足翻好似一個承諾咁樣，我要對翻佢好。同埋我要識得點對佢啦，已經係就會好好照顧佢哋。嗱，咁你哋咧又除咗養狗仔咁就好明白啦。而家喺香港嘅社會咧，有好多年青人咧都會係寧願養寵物咧，都未必諗住去養下一代咁樣。咁啊，你哋係咪都係抱住呢個態度㗎？我哋都有少少，即係冇好強迫。阿奶奶聽住嘅喎，係奶奶都好彩好中意狗。咁樣嘅。咁佢哋都好彩冇強迫我哋嘅，咁就即係順其自然有就有啦，冇都覺得即係都好好啦。即係有隻狗仔，有狗仔都好緊要。即係對於可能而家好多年青人，如果唔想生小朋友咧，但係狗仔係好似聯繫住你哋一家人。即係有時同佢嗌交咧，有隻狗咧佢會中和翻嘅喎。佢幫邊邊咧？佢唔係即係佢唔係係大家嘅心情即刻平復咗，一望到隻狗就會好似集中翻喺隻狗仔身上咯，同埋有個共同嘅寄託，所以都幾好。同埋佢俾到好多情緒價值嘅。係啊，因為就算可能即係小朋友咁樣，佢都有反叛期噶嘛。咁狗仔其實冇乜反叛期，佢係每一日都即係你每日幻想好攰翻到屋企，佢都係咁歡迎你，即係嗰種熱烈程度，好似見到大明星咁對於隻狗嚟講。咁但佢每日都係嘅喎，即係唔會有時好攰就敷衍你，唔會咁，所以呢個情緒價值係滿嘅，係滿嘅。去到寫歌啦，咁阿 Yan 寫歌嘅時候，咁阿 Clef 你就負責唱啊。咁呢個默契就即係焗住你哋成為咗一個組合噶嘛。但係你當初有冇諗過係其實唔係我唱，你自己唱翻啦？同埋喂，點解忽然之間你寫歌關於啲狗嘅？有冇呢個咁樣嘅過程噶？初頭咧，咁佢寫聖詩嘅時候就咁，佢寫完之後，我哋一齊同教會有時邀請啲教友一齊喺我哋個教會個台嗰度唱嘅。咁就自自然然咧，基本上佢作親歌啊，都會想同我一齊合唱表達咯。咁所以其實初頭即係老婆好想同你一齊，即係夫唱婦隨嗰隻唱，一齊唱，一齊唱嘅就係。即係佢鼓勵你唱，你本來都冇諗過要粉墨登場。我本來係諗住間中某啲歌會幫手嘅，但係而家不過好似睇嚟好多時都合唱到嘅嗰啲歌，咁啊不如就合唱啦嚇。咁啊，因為你作嗰陣時會唔會特登要就一就老公啊？佢唱啲歌就啱晒啦咁。其實反而係作歌嘅時候咧，即係如果即係作歌嘅時候好得意嘅，你係覺得啊嗰個音去到嗰度先好聽。咁咧，但係作完之後發覺有時自己唱唔到嘅，有時係即係我覺得啊，去到嗰個高位先至好聽喎。咁跟住好多時咧，作完之後咧就揾佢幫手啦。所以因為我哋可能男 key 覺得冇咁係即係男仔唱女仔嘅歌就好啲。咁可能我容易上到嗰啲佢認為高嗰啲位咯。覺得一齊唱好似多個共同回憶，即係同一樣嘢一齊做，好似大家即係夫妻之間容易
有個共同目標啊，有共同目標，有個共同興趣。嗱，咁呢啲通常女士咧就好多時都會咁諗嘅，但係男士配合咧就唔係一定啦。咁你都配合得幾好啊？係啊，係咯，盡力啦。係啦。你會唔會參與喺創作裏面或者俾意見啊？定還是冇嘅？你交乜？你話俾我聽點唱我就唱啦。我冇呢個天賦住嘅，暫時都用盡我個力量係幫手唱嗰個部門啦，係嘛？咁你就喺屋企負責晒成個製作啊？定還是你係真係出邊要 book studio 啊？咁樣咧？我係真係即係成件事，我係好感恩嘅。即係我本身唔識得彈，即係唔識彈琴，唔識樂器㗎。我淨係識唱嘅啫。咁我開頭有呢個靈感咧，我就會清唱，用手機錄低，跟住就錄咗好多首。因為其實我到而家呢2年，我作咗50幾首歌。哇，係啊！咁但係當然唔係話首首都係好。你意思50幾首係咪都係有啲聖詩嚟？係有部分聖詩，有部分流行曲，有啲係狗仔歌咁樣。即係作品50幾隻啦，喺個全庫裏面。全庫裏面，咁我就開始上網咧，又好好嘅喎。有時候啲群組咧，網上咁就係一啲可能作曲填詞群組咁樣。咁我就將我啲可能清唱或者彈得好差嘅一啲我識少少彈琴，咁我就擺咗上網。咁啊有啲人就覺得呢個女仔好似又好可憐，我即係唱到下，但係好似冇。你又可憐嘅形容。因為後尾我又同翻嗰個音樂人傾翻嘅，即係第一個幫我編曲個音樂，佢都話嗰陣時覺得，因為我第一首歌叫為自己爭氣啊嘛。但係你嗰陣時為自己爭氣，係咪都係你當時嘅心情嚟㗎？係啊，即係覺得即係識啲唔識啲係最慘嘅，即係作咗好多首歌啦，但係冇辦法再行前一步嗰種感覺咯。咁跟住又覺得。係咯，自己又呢個時候先去學樂器係太遲啦。咁跟住又真係好彩，網上有啲好好嘅人，佢真係頭嗰幾個音樂人直情係免費咁樣幫你去編好晒曲，教晒 key 咁樣。係啦，跟住又或者可能幫你執一執啊，又會教你點樣，開始教你點樣拍子啊，或者幫你會有時重新編某啲地方，所以係。哇，好感恩嘅，識英雄重英雄。係啊，揾到知音人啊，真係。呢個都好緊要喎，真係。咁依家有 AI 會唔會又幫到你多啲咧？我都其實冇用 AI 嘅，唯一係而家啱啱嗰首《汪星人》，我就有用到 AI 係整嗰條 MV 片咁樣。OK，因為想多啲畫面，但係就通常作曲編曲都係自己負責係嘛？好。咁我哋即係又了解咗多少你即係音樂創作部分啦。咁我諗養狗其實都有好多嘢可以同我哋繼續傾嘅，係嘛？我先聽隻歌，轉頭翻嚟繼續有汪星人。我哋嘅嘉賓呢就係汪星人，係一對夫婦嚟嘅。咁啊正話同佢哋傾到啦，就係點樣會養狗啊？點樣養狗帶俾佢哋嘅歡樂啊？咁同埋咧，阿 Yan 就話佢哋就係有一個 calling，令到你哋識作歌嘅。咁啊一路係咪而家都繼續有㗎？有啊，真係唔係忽然閃一閃咁嘅。我開頭都驚嘅，其實即係有時你突然間有呢個靈感，但係突然間冇都好失落噶嘛。但係又真係 keep 住有嘅，即係自從2年前開始作咧，到而家都有2年啦，係咯，我都作咗50幾首歌噶啦。所以就真係佢好勤力喎，咁都。其實作歌幾唔使煮飯嘅。你唔使做家務。就係咧，最開心咧，就係呢種能力係真係可能煮完一個飯、沖完涼就有噶啦，一首歌。同埋咧，作歌開心嘅係即係你開心又可以寫歌啦，你唔開心或者你發緊脾氣都可以作一首當時心情嘅歌。咁可以抒發自己啲情懷喎。係啊，同埋係啊，即係寫完之後就擺晒落首歌度啲情緒，咁就冇嘢噶啦。咁你會唔會真係作完之後對住隻狗唱㗎？有㗎。係咯，呢樣嘢可唔可以講下咧？我諗我其實腦裏面一路都諗緊呢個問題㗎啦，即係對狗唱歌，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嘅心情同佢嘅感受？你大概感覺係咯係點咧？我哋有2隻狗啦，一隻係 Teddy，一隻 Coffee 啦。咁 Teddy 咧就真係唔係好理你嘅。咁咧，但係 Coffee 咧每次咧你一開始彈琴或者唱歌咧，佢就會自己衝過嚟，跟住就伏喺你隔離。哇！咁甜蜜㗎，係咯，好冧㗎。咁同埋都如果因為我哋上次去咗商場表演唱歌嘛，咁我都覺得幾特別嘅經驗，因為我哋可以抱埋隻狗仔一齊唱。係啊，嗰日你哋大家企喺度，一人一隻。係啊，跟住睇翻啲 video 咧，咦
coffee 喺度笑喎，即係佢哋係開心嘅喎。係，佢哋唔怯場咩？咁多人啊，又會有啲主人抱住啊嘛，係，但係都嘈噶嘛，好嘈啊，係咯，咁 OK 嘅佢哋，但係佢哋 OK 嘅，佢哋都聽慣。好多狗啊嗰日。OK，咁你享受嘅即係唱俾佢聽嗰個過程，你特登唱俾佢聽定係順便唱俾佢聽定？即係我今晚你哋做個觀眾，我就將我新作唱俾你聽，你係點樣㗎？因為第一首嗰首《時光可否再慢一點》係佢哋俾靈感我啦，咁所以其實係望住佢哋咁樣去諗啲歌詞出嚟，唱俾佢哋聽，係啦，所以就都唱埋俾佢哋聽咁樣。跟住之後有幾首都係歌詞係形容緊佢哋或者同佢哋相處嘅片段咁樣嘅，咁所以好多時都係望住佢哋先至有靈感唱咁樣嘅。咁阿 Clef 慣唔慣啊？咁樣對住啲狗唱？冇嘢㗎，冇嘢嘅，照唱咯，照唱。因為啲狗仔係唔會唱咩歌都望下佢嘅，佢 OK 嘅，佢聽慣㗎啦。忠實聽眾。咁養狗帶俾你哋最大嘅改變會係啲乜嘢咧？哇！真係會唔會諗住唔生仔啦？就係養咗佢。你好緊張，成日確認，你都識確認佢。你冇咁點生啊嗱？你係咪識確認唔生？我幫阿奶奶問啊。覺得即係有定冇都足夠咯，即係話即係滿足啦。就算冇都好滿足，即係佢哋做到嘅嘢係真係同一個小朋友，即係同一個好似一個長唔大嘅小朋友。咁所以都好真係好俾到情緒價值你嘅，咁所以就我又唔係話潑冷水，但係狗同人唔同嘛，因為狗咧係得10幾年命嘅啫嘛，最慘就係呢一樣嘢。係咯，咁所以咧，我有一首歌咧。就係講呢樣嘢，我首歌係作關於領養嘅，咁所以我首歌嘅最尾都係講話讓愛延續愛，所以就好多養狗嘅人都係斷唔到嘅。係，即係話養寵物都係咁嘅，即係話就算一隻狗咧過咗身咧，又會再養翻第二隻。我聽講係咁講啊，仲要快啲添啊，因為你彌補唔到你自己心裏邊嗰個缺陷啊。係，我就聽講係咁樣嘅。係有時越養越多添㗎，所以會。你哋咧會唔會考慮？我哋都會考慮，佢哋如果走咗，其實之後可能俾自己真係去一個長旅行，因為通常養狗嘅人就係去唔可以四圍去咁多旅行啦，因為始終隻狗仔喺屋企唔放心。咁可能我哋會去一個旅行，跟住翻嚟就再領養一隻狗仔。但呢一刻會唔會養多啲咧？再呢刻就唔會啦。要翻工噶嘛，因為就話問咗你哋其實係有工作嘅，唔係就咁樣嚟嘅。講下你哋個工作，因為一定唔會係全職唱歌噶啦，係咯。咁你哋點樣即係配合咧？即係工作同你哋依家做緊嘅嘢。咁啊，好慶幸自己係即係自僱人士。咁我係做工程顧問嗰邊嘅，即係咁，所以平時就基本上自己啲時間就自己控制多啲咯。咁啊，我通常譬如話返工時間都係，如果阿 Yan 想即係作曲啊，突然間有靈感到，咁啊，你咪工作時間搞咯。咁因為我哋又唔係話，即係我太太幫我一部分啫。但主要我有其他同事跟嘅，即係我自己另外啲跟下工程啊，跟下文件嘢咁樣。所以好好啊！即係佢翻緊工嘅時候，突然間靈感到咧，老闆娘要寫歌，而家唔好阻我。咁點解你寫歌嗰時候要靜英英啊？定係要行出去 coffee shop 咁樣㗎？冇端端行出走咯，唔知做乜。我真係要行開。突然間有靈感到咧，因為佢好中意唱歌嘅，咁佢有時會突然間即係佢會播歌喺屋企，好中意唱歌播歌，我就會即刻叫佢停晒。係因為會騷擾咗你。係，咁我就突然間好靜嘅環境，我通常就匿喺廁所多嘅，匿喺廁所度係啦，寫歌嗰啲多嘅。咁所以我就會即刻衝去公司嗰個廁所。廁所係好重要，因為靈感一到咧，冇咗就冇嘅，所以我通常就好多謝佢嘅，即係真係俾我乜都唔理，就先可能錄音咗先咁樣錄咗嗰段。咁你哋都好互相支持喎，嗬？老公好支持老婆作歌，咁啊老婆又去阿老公間公司嗰度幫手做嘢，又唔係喺屋企做少奶奶。我本身就有自己打工啦，跟住佢後尾就叫我去佢公司幫手，開頭有 part time 去幫手嘅，後尾佢就話想試下全職做，咁我最初都驚嘅，因為兩個一齊做，哇！如果唔得就兩個一齊唔得㗎喎。
咁樣。咁都係啊，係啊，但係佢就講咗一句説話刺激我，佢就話：咦，你唔做啊？咁我出去請個後生嘅嚟做㗎咯喎。我有咁講咩話？我唔知你望住我，唔會嘅。請個後生仔嚟做啫，係嘛？係啊，後生仔啫，有冇聽錯咗啊？咪係咯。咁同埋一齊捱係即係我諗，即係有時都驚噶嘛。即係如果佢飛黃騰達啦，咁但係如果我唔喺個過程度支持佢，其實係即係好似冇份咁樣。係啦，好似冇份咁，所以我都決定乜都唔理啦，就一齊去試啦咁樣。頭先你提過話，即係兩公婆如果嗌交，隻狗就係中間嘅一個即係好似橋梁啦、潤滑劑咁樣啦。係咯，咁係咪因為即係做嘢反而會多嗌交咧？會諗我唔做嘢嘅時候係咪會少啲咧？唔一齊做嘢意思係？咁佢又真係一個好好嘅老闆嚟嘅，即係佢脾氣唔多嘅。係，咁唯一係有時即係男人嘅野心大啲，我就小心啲，就保守啲。即係可能佢想接啲好大嘅工程，咁我就同佢講唔得喎，因為即係你都要即係度下嗰啲係啦驚係啊驚有收唔收錢啊，風險評估啊係女人就比較風險評估，可能呢啲位上就會嗌交嘅。哦，OK，咁最終咧，通常邊個聽邊個講？我都係聽佢講嘅，即係佢覺得，即係都其實大大話話，我哋都做咗12-13年㗎啦。咁即係去到依個 moment 就，佢話唔使咁進取嘅，即係都要成日都講 work-life balance 啊，即係係生活到啦，跟住我都想嚟多啲時間陪啲狗仔啊，或者真係到呢個到大個咗啦，有能力先可以做啲真正自己中意嘅嘢，因為佢中意唱歌嘅，咁咪做緊咯。係啦，所以就係我就同佢講，即係如果抽時間出嚟做抽啲時間，咁就喺工作上又唔好咁係啦，唔好收，即係唔好成日諗做嘢咯，係啊。但係我嗰次見你哋唱歌嘅時候咧，有人彈琴，又有人彈吉他咁嘅喎。嗰兩個真係我都借呢個機會介紹，因為嗰個吉他其實係好勁嘅，我請嗰吉他嗰個人，因為係。我哋識於微時，喺佢結婚嘅時候，佢揾嗰個人幫我哋，好特別，我識佢彈吉他咁樣嘅，唱嗰首結婚嘅歌，喺個婚宴嗰度表演嘅。係啊，但係而家其實即係佢叫東城咁樣啦。其實佢而家係做好多演唱會嘅，佢係演唱會啲歌手嘅御用嘅吉他踢佢哋叫做吉他嘅 technician。咁所以我都覺得哇，好榮幸可以請到佢幫我哋咁樣。哇！識即係我哋細個識噶嘛，即係叫做細個識佢。咁啊，佢就係有成搭救。係啦，咁啊，咁啊幫手喎，咁佢又最後都有幫手咯。OK。咁啊彈琴嗰個咧？彈琴嗰個咧就係我喺因為喺教會嗰啲編曲班度識嘅，咁我就見到佢哇好後生，但係又好有天賦。所以我就捉住佢喺佢未成名之前，我哋結果就你揾完之後就成名，就造就嗰日特別演出啦。你幫到手，好多謝佢哋兩個，我都想。好，我哋先聽個 break 轉頭翻嚟，繼續有汪星人。好啦，咁啊，今日我哋嘅嘉賓咧就係阿 Yan 同埋 Cath 啦。咁啊，即係話你哋講咗好多關於咧你哋嘅工作啦，你哋公餘啊，你哋嘅消遣咧就一齊唱歌，你又作歌。咁啊，未來咧你哋會諗住點樣樣啊？因為我哋有個汪星人嘅頻道啦，咁其實我都有個好大嘅夢想，唔知實唔實現到啦。但係而家一步一步咁努力咧，就係因為我一直有作狗仔嘅歌啦，截至今日就大概有8首喺即係自己個 list 度嘅。咁咧我都有諗過繼續作落去到有一日可以開一個慈善嘅狗狗音樂會，就可以俾啲人帶埋隻狗仔嚟嘅。咁跟住可能收益咧。就可能即係幫翻狗狗啦，幫翻狗狗咁樣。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好長遠嘅目標嚟。都唔係㗎，而家啲人咧一諗起咧，只要你持之以恆咁繼續向住呢個目標，好快會出現嘅。因為可能有好多人身邊一知咧，佢走埋嚟幫埋你。就幫狗好多人都好願意㗎。係啊，係啊，形形色色嘅義工都出現㗎。係因為對上文有個10號風球好勁嗰個華加莎，咁當時我都去咗一個狗場度幫手嘅，都係1日之內就籌集到個 WhatsApp group 由幾個人變咗500幾人，跟住就我哋去幫手啊！我哋去幫手，可能義載即係載走啲狗仔去俾啲暫託人咁樣。哇！嗰度情況係好多車，跟住逼爆咗個門口，塞車咁樣，好多人㗎，真係一呼百應啊！係。咁所以呢個係有一個嘅即係
點講咧？係一個一定嘅群眾會去互相去支持先啦。咁有冇呢個計劃？你話好遠，我又唔覺得係好遠嘅。係咯，其實睇場地大細嘅啫，永遠都咁歌你有8隻，咁可能未夠啦，你覺得？咁但係我諗個意義又緊要啦。其實可以真係落實個時間表喎。都阿老闆，老闆支持都係可能2026可能得啦，好緊要，但係我哋都係想即係可能儲多啲聽眾。即係等啲人真係多啲人聽過你嘅歌，即係都驚啊！就算有呢個能力，可能租到個細場，但係冇聽眾嚟，咁就尷尬。我嗰日聽過你呢一首歌咧，我就覺得好舒服咯。雖然我對狗仔又冇乜特別嘅感覺嘅，咁但係咧我就聽你哋嘅歌咧，我就覺得啊為狗仔而設嘅歌，跟住你哋唱得好舒服，咁我直頭唔知係你哋作添。多謝晒，多謝。係啊，所以都向住呢個目標進發，希望有一日可以用自己嘅能力又幫到啲狗仔做到一啲。咁你養狗咗之後咧，對於你話之前咧，你覺得點解養狗嘅人會咁積極咁投入咧？咁依家你哋好明啦，係咪啊？而家因為我哋都係其中之一嘅狗奴，係咪好快就已經係咁噶啦？好快㗎咋？係啊，幾耐入局咧？上一隻狗咪走得好快嘅，其實入局係可能講緊1個禮拜。哦，好快㗎，就只要你同佢相處過咧，真係好唔同嘅嗰種感覺。係，即係好被需要嘅感覺啊，好難得嘅。即係有個人咁愛你咧，有時即係就算即係有呢種愛係唔會變嘅，起碼你知道。所以有機會試下養狗仔就知。我女成日都叫我即係話想養狗啊咁樣，不過我有啲敏感咯，係啊最衰係啊。不過我就知道係你有敏感啊？我成家都有，最慘係成家對毛都有敏感。咁就要試下比熊同埋貴婦。係嘛，咁就可以養比熊咯。即係原來呢個係佳音嚟㗎。係啊，終於揾到啦。係咯，非常好。係啊，多謝晒阿 Kev 同埋阿 Yan 同我哋咧分享咗你哋嘅生活，又俾我哋知道咧養狗仔嗰啲樂趣係點樣樣。我哋要聽日再見，拜拜。聲音穿梭這都市為你關注，就算多 QK 也在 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何基佑。 QK 育嬰室來發現。